早晨，今日係2025年嘅10月25號，咁係我拍 Day in Life 嘅 Day 2。咁就換衫啦。好，咁就啱啱換好衫啦。咁我哋落去食早餐。Let's go。咁呢個就係佢早餐啦，仲煮緊啊。咁就係溫泉蛋2隻，咁就要等佢煮好先有得食啦。咁 meanwhile 咧，咁我就飲住乳酪先啦。呢隻乳酪好好飲。係啦，咁呢個就溫泉蛋，幾好食嘅，係啦，同埋蛋好有益嘅，所以大家食多啲記得。咁啱啱食完早餐啦，而家出門口啦。咁而家開車啦。咁 update 翻大家先啦，咁我哋去嗰度咧就叫做 Richmond Park，咁就喺倫敦嘅。咁距離我屋企嘅車程咧就大概係1個鐘頭到啦。咁但係因為塞車，所以我嘅車程咧就係大概1個鐘頭半個鐘咁樣啦。呢度就係泊車嗰度啦，咁都要行幾步路先去到個公園嘅。咁去公園嘅途中啦，咁大家都肚餓啦，所以我哋就揾咗間餐廳去食嘢先嘅。咁我哋就去咗麥當勞啦。但係因為真係好多人啊，我哋個訂單咧等咗好耐先有得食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嘢食啦，都好豐富嘅嚇，幾好食嘅。但係真係等太耐啦。咁我哋食完嘢啦，個時間就大概係下晝嘅3點到啦。咁我哋就即刻出發去個公園啦。咁我哋行嘅途中啦，落雨啊，但係有太陽喎，所以係好難得嘅一件事嚟嘅。你可以見到嗰邊有彩虹啦，呢一邊又有太陽。所以係好少見嘅。哇！睇下呢度風景幾靚。嗱，嗰架飛機啦，見唔見到啊？我肉眼睇咧就好似係 JL 嘅350-1000嚟嘅。我好似咧又見到一架飛機啦，係萬加拉航空嘅787。大家見到啦，有梅花鹿，呢啲係梅花鹿啊。咁行完公園咧，我哋準備返屋企啦。咁佢見到我有幾咁攰嘅，搭車都搖晒頭啊。跟住你可以見到天黑啦。咁車程咧就同去程嘅時候差唔多，大概1個鐘頭30分鐘到啦。咁我返到屋企就晾衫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 comment，拜拜。